愚公移山。話說有個老伯叫愚公，佢住喺太行山同黃屋山北面，每次南行都要跨越兩座大山，好唔方便。雖然佢就嚟90歲，但係佢決心要解決呢個問題，所以想帶埋子孫將兩座山剷平。雖然啲後生話好，但佢老婆就擔心咁多泥頭倒去邊度呢？大家就話不如倒落海啦。於是愚公就帶埋子孫開始不停挖山。隔離村有個老伯叫做智叟，聽到呢件事之後走嚟笑佢：你都咁老啦，點可能剷平啲山啊？咁蠢都有嘅。愚公嘆咗口氣：你先至蠢啊！我死咗之後，仲有我啲仔又有孫，子子孫孫會繼續繁衍，但係啲山唔會再長高噶嘛，所以終有一日會剷平噶。智叟聽完就冇晒聲出啦。山神驚啲山俾佢哋剷平，就稟告天帝。天帝俾愚公嘅決心感動咗，就派兩個大力士跨俄氏嘅兩個仔，將兩座山搬走，一座搬去朔東，一座搬去雍南。自此由河南去漢水就冇晒啲山阻住啦。愚公移山就係話做事要有恆心，堅持到底，最終都會成功。但有時都用嚟話人做嘢慢，效率太低。